賽當中，你會支持邊個球員呢？梗係李校長啦！你今日支持邊個球員啊？梗係支持吳 Sir 啦，梗係我哋班嘅球員啦。邊個啊？李君浩啊？係學校可以舉辦呢個籃球友誼比賽，我覺得非常之興奮同埋開心，而且我支持嘅係吳副校。我梗係支持我嗰班啲球員啦，咁見到佢哋都咁叻咧，都好敬佩佢哋啦，都好佩服嘅，都好支持佢哋嘅。我最支持我哋班主任趙偉倫老師，加油啊趙 Sir， 我撐你嘅。咁你有冇咩鼓勵嘅説話可以同我哋今日參加活動嘅老師同埋嘉賓講啊？一定要加油啊！咁你有乜嘢鼓勵嘅説話？吳副校你加油啦，贏咗呢場比賽係。呂老師你好啊，我想問下咧，你對今場友誼賽有啲乜嘢感受，同埋你最支持邊個球員呢？好開心，好興奮啊！好似真係去睇嗰啲咩 NBA 球場咁樣。梗係支持啊，屈進添，同埋啊，周慧希6A班耶，6A班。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聖安敦小學嘅校園小主播翁月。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 Hero 籃球隊嘅成員嚟到我哋當中進行友誼賽，而喺我身邊呢位就係我哋學校嘅代表霍姑娘。霍姑娘你好啊！我想問你兩條問題。你覺得籃球呢項運動對我哋年青人或者我哋同學有啲乜嘢重要嘅意義呢？我覺得籃球咧係一個可以一齊團隊合作一齊玩嘅活動嚟嘅，咁所以咧都建議大家可以一齊玩，一齊識多啲朋友，同埋亦都可以咧強身健體嘅。咁你對今日呢場友誼賽有乜嘢感受同埋期待呢？我哋可以都睇下啦，現場氣氛其實好熱烈㗎，咁所以咧我相信咧亦都會係一場好精彩嘅比賽，我都好期待。明白啦，多謝霍姑娘接受我哋嘅訪問。
大家好啊！我係聖安東小學嘅校園小主播翁宇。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 Hero 籃球隊嘅成員嚟到我哋當中進行友誼賽，而喺我身邊呢位就係志文哥哥。志文哥哥你好啊！你好啊，翁宇。我想問你3條問題。係。你對於今日呢場友誼賽有啲乜嘢感受同埋期待呢？今年呢係我哋 Hero 成立咗嘅11年啦，咁亦都咧係第2定第3次咧去到小學做交流㗎。咁我覺得咧你哋所有嘅同學咧氣氛好好啊，咁啊非常有禮貌啦。頭先我哋咧已經玩咗幾個小遊戲，咁佢哋咧都好熱烈咁樣去參與，所以我覺得非常開心嘅。咁你覺得籃球呢項運動對我哋年青人或者我哋同學有啲乜嘢重要嘅意義呢？其實我覺得就係最緊要就係團隊嘅合作咯，因為籃球咧除咗講個人能力啦、體能之外咧，默契都非常緊要嘅。而默契係點樣培養呢？就係人與人之間相處嘅時間啦，有溝通啦，同埋互信，咁需要好長嘅時間去建立。咁但係咧打得多啦，多啲傾偈咧，就會自然可以建立得到噶啦。志文哥哥啊，我都知你係一個素食者啦，同埋你都知道籃球呢項運動係要有好大嘅體力消耗量。咁你係點樣有一個足夠嘅力量去堅持去打籃球嘅呢？首先我係素食者，因為好多朋友咧以為食素嘅朋友咧就難啲去攝取全面嘅營養，但係其實如果你去慢慢去了解食物當中有啲咩營養啦，例如可能素食者會容易缺乏鐵質，咁我哋就要喺例如一啲芝麻啊、紫菜啊入面去攝取咧，咁其實均衡咁飲食咧都可以有足夠嘅體能嘅。咁同埋當然除咗飲食之外，就要有足夠嘅作息啦，同埋咧要對自己嘅身體咧有一定嘅了解，例如會唔會可能有傷患啊，咁要盡快去處理啊。咁所以其實多啲去了解自己，多啲吸收唔同嘅知識咧，就會打得好好噶啦。明白啦，多謝志文哥哥接受我哋嘅訪問，我會繼續支持你嘅蔬食廚房噶啦。多謝你啊 ，thank you。大家好啊，我係聖安多小學嘅校園小主播。今日我哋學校有幸邀請到 Hero 籃球隊嘅成員嚟我哋學校進行友誼賽。就威廉哥哥，你唔願意接受我哋嘅訪問啊？冇問題，可以啊。喺籃球場上邊，失敗同埋挑戰真係難免嘅啦。當你遇到困難同埋逆境嘅時候，通常係點樣調節心態㗎？哦，咁嘅。多數咧，你覺得困難咧？打波又好，係運動啊，讀書都好，多數都係源於呢個準備唔夠，你會覺得困難。咁如果你做足準備咧，咁你其實就算再困難咧，你盡咗力，你知道冇得完，咁你就冇咁緊張。咁若然真係好困難嘅時候，你今次準備亦都唔足夠喎，咁唔緊要，下次再努力啲準備，咁樣咯。咁對於我哋啲小學生嚟講，點樣喺學業同埋興趣之間揾到個平衡點啊？冇錯啦。學業咧係因為而家作為小學生咧，學嘅嘢咧其實全部都係必要嘅，咁所以咧學習嗰度一定要跟得上。咁你興趣咧，其實好多時候興趣同學習咧佢都有關聯嘅。例如譬如有人中意打遊戲機啦，咁打遊戲機裏面可能係有啲關於歷史嘅嘢，有啲香港舊時有嘅嘢，咁其實都係屬於咧你學習需要學嘅嘢嚟嘅。咁你有冇乜嘢鼓勵嘅説話想同今日參加活動嘅同學仔講啊？好嗱，如果要講鼓勵説話咧。你哋呢個年紀咧，讀書又緊要，同埋最緊要運動多啲，跑多啲。咁你到大個咗之後咧，你就會發覺有運動冇運動係爭好遠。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啊！我會繼續支持你拍嘅劇集㗎。多謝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聖安多小學嘅校園小記者姚永希。今日我哋學校有幸邀請到 Hero 籃球隊嚟我哋學校進行訪問。咁而家喺我身邊嘅咧就係思恩姐姐，思恩姐姐你好啊！你好，你好。你可唔可以接受我一個訪問啊？可以啊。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其實 Hero 籃球隊已經走訪咗咁多間學校啦。咁其實推廣籃球嘅初衷係乜嘢？有冇一啲有趣嘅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我哋推廣籃球嘅初衷呢，其實我哋就係叫 Hero 啦，咁即係人人英雄，叫英雄隊啦。但係我哋唔係話大家都想做英雄嘅，係希望人人都係英雄啦。我哋可以自己幫助自己，亦都希望可以幫到人哋。咁呢個係我哋成立 Hero 嘅初衷咯。多謝你嘅分享。咁喺 Hero 籃球隊裏面，你係點樣同隊員做到互相支持同埋合作嘅呢？有冇一啲有啟發性嘅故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我哋Hero 籃球隊咧，其實定期都會有一啲聚會啦，我哋會一齊分享下，因為我哋嘅職業都比較係
一樣啦，或者係喺嗰個圈入面，我哋都係喺娛樂圈入面啦。咁所以我哋會分享翻多啲平時大家工作事啊。如果譬如有啲唔如意嘅事，我哋都會互相同對方打氣啊、加油啊，俾翻多啲鼓勵對方咯。即係話俾佢知，你除咗呢一個可能唔好嘅，但係我哋都會有好嘅。即係話我哋要認清楚自己嘅優點同缺點咯。多謝你嘅分享。咁其實我都知道你平時好忙嘅，其實我哋而家小學生日程其實都幾忙，你可唔可以教下我哋點樣去分配時間，令一日過得有充實有意義呢？我都知道小學生好忙呀，你哋啲功課好多，我啲侄女嗰啲功課都好多，你哋都好辛苦嘅。咁但係如果分配時間表嘅話呢，我覺得除咗要分翻開幾點起身啊，自己寫翻時間表要做啲咩之外呢，都一定要寫翻一啲你哋自己幾時作息可以遊戲嘅時間。因為如果人生得讀書嘅話呢，雖然好緊要讀書，但係都要有一個適當嘅休息時間俾自己咯。多謝你嘅分享。咁我今日嘅採訪就到此為止啦。好，我會繼續支持你拍嘅劇集嘅。多謝你，辛苦晒，拜拜。大家好啊，我係聖安多小學嘅校園小主播，而喺我隔離嘅就係我哋學校代表隊嘅李校長。李校長，大家好，我係李校長啊。訪問啊，當然可以啦。李校長啊，喺籃球場失敗同埋挑戰總係難免嘅。當你遇到困難同埋挫折嘅時候，通常係點樣調節心態㗎？嗱，我覺得咧，運動都係一個好嘅機會咧，讓各位同學仔咧，你可以面對失敗同埋咧一啲困難嘅，因為咧比賽唔係一定贏啊嘛。其實咧好多時我哋輸嘅機會仲多過贏嘅。咁我哋點樣去調節心情面對失敗啦？你問得好好。咁其實咧，我哋首先面對失敗，我哋可以做一啲檢討啦。究竟我哋係點解會失敗呢？有冇一啲原因我哋去分析翻？就唔好淨係咧覺得唔開心同灰心。咁我哋要盡快忘記呢啲唔開心同灰心呢啲負面情緒。我哋檢討翻，向前望，點樣可以令到下一次自己再進步，爭取我哋自己下一次贏咗個機會可以提高啦。咁我哋其實呢，一路儲住啲經驗，大家有多啲面對失敗經驗呢，其實對你嘅成長係會好有幫助嘅。點樣喺學業同埋興趣之間攞到個平衡點啊？呢個問題都好好喎，但校長都好希望大家呢係喺你哋嘅成長路上面呢係有一個平衡嘅。我哋又唔好偏執某一樣嘢，學業我哋讀書攞知識好重要，呢個係基本我哋所有學生都一定要做。咁但係唔好忘記我哋成長呢就唔係淨係得吸收知識一樣嘢。咁嘅知識亦都唔係淨係喺課本度吸收嘅。咁我哋其實好多時都需要呢啲人生嘅經歷啦。譬如你做運動，或者你發掘其他唔同嘅興趣，第一都係令到你可以攞多啲唔同嘅經驗，第二都可以發揮到你唔同嘅潛能，亦都咧增廣你嘅見識，讓你咧可以面對多啲唔同嘅情況困境，去令到你人生嘅閱歷更加豐富。呢啲咧都係對你將來好重要嘅。到你大個咗，好似校長同埋其他老師，其實以校長嘅經驗啦，其實我成長以嚟呢，我覺得幫到我嘅，除咗我學識上、知識上嘅嘢，其實好多程度咧都係我，譬如校長以前都中意運動啦，或者其他活動，我中間嘅經歷點樣去訓練，點樣去提升自己，點樣克服困難，點樣同人合作，點樣面對失敗，咁呢啲呢都好幫到我將來可能再升學出嚟工作面對嘅困難困境呢，呢啲經驗都好幫到我。咁我校長希望大家同學都能夠多元化發展，好好發揮你嘅潛能喺唔同方面。都當然啦，你要學識分配時間啦，係嘛？咁我哋做好咗基本你學業上嘅嘢，咁我哋自己分配好啲時間去揾你哋自己興趣，發掘你潛能。咁呢個呢對你嘅成長更加有幫助。咁你有冇一啲鼓勵嘅説話想同今日參加活動嘅同學仔講啊？今日我覺得好開心啦！同學落場比賽嘅同學好有拼勁唔怕面對呢咁高大嘅哥哥姐姐一樣呢發揮得好好嘅勇氣，亦都唔怕失敗，勇於嘗試。咁呢個校長好欣賞。咁在場同學都係好好喎，好投入好落力幫我哋老師同同學打氣。即係我好體驗到我哋聖安當嘅精神，大家好團結，大家係一個大家庭，我哋一齊參與啲活動，好開心。就算係場外場內嘅，我都感受到我哋聖安當一家人嘅氣氛。咁校長希望大家繼續係積極參與啦，就算唔係落場嘅，我哋都為我哋自己嘅同學身邊嘅人去打氣，去有一份咁嘅投入感。咁校長呢就好開心，希望大家呢都繼續積極參與唔同嘅活動。咁我哋呢希望校長都希望學校可以更加舉辦多啲唔同嘅活動，
讓大家咧豐富你哋嘅學習經歷，令到大家咧可以好開心健康成長，好嘛？大家好，我係校園小記者蔡浩軒，而今日好高興可以請到 Hero 籃球隊嚟我哋學校進行交流。咁而我呢位側邊嘅就係我哋師生隊嘅吳副校長。咁好高興佢可以接受我哋嘅採訪。籃球可以俾我哋有咩正面影響啊？打籃球呢，就對於我哋啦，就梗係能夠有益身心啦，可以強身健體啦。我覺得打籃球仲有一樣嘢呢，係可以幫到呢有一個同學之間啊，能夠有一個團體合作嘅精神啊，因為大家會互相呢去幫大家嘅。可能譬如你有時射得唔係咁好啦，咁你啲同學就會幫你可能攞籃板，跟住將個波又俾翻你再射咁樣都好有機會噶嘛，係咪？互相合作咁有機會就可能即係打贏一場比賽咁樣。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打籃球可以讓到同學成長一個活動咁樣咯。咁除咗籃球，有冇其他運動可以俾有寶貴嘅經驗分享俾我哋啊？我自己就都會誠意推介一啲團隊運動嘅，例如係足球啦，頭先你講嘅籃球啦、排球啦，呢啲都可以係嘅嚇。咁但係當然啦，有啲我哋譬如個人自己咧都可以恆常做啲運動嘅鍛鍊咧，都有助你自己有一個好嘅健康嘅體魄嘅。好似譬如自己恆常去做跑步啦、游水啦，譬如唔常我自己咧，我都會有時去做健身啦，咁呢都會可能令到我自己咧有健康嘅體魄啦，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啦，咁到如果真係做運動或者平時生活咧，都會有一個健康啲嘅身體都會好嘅，咁樣咯。咁而家你可唔可以講一句鼓勵嘅説話，等而家睇緊影片嘅同學或者參加活動嘅同學，等佢哋勇敢追夢、熱愛生活呢？好。咁我就喺度誠邀下各位同學啊，千祈唔好怕遇到一啲咧可能你唔識嘅運動好，或者你唔覺得有啲困難啊，未必做得好，都唔好怕因為你要踏出第一步。你喺嘗試咗之後咧，你有機會可能會一路練習起上嚟咧，你會有進步甚至會見到更好嘅成績。所以千祈唔好放棄，最緊要踏出第一步。我哋一齊踏出第一步，好唔好？好，1、2、3，好嘢！冇錯，好唔該。陳老師，你可唔可以接受我一個訪問啊？可以啊。咁可能我哋學校有啲同學擔心自己唔係好擅長體育或者籃球，你對呢啲同學有咩意見可以令到佢哋更加有勇氣去嘗試一啲新嘅事物呢？明白，今日咧我哋咧就有 Hero 籃球隊嚟到啦。其實陳老師雖然係一個體育老師，但係其實咧籃球都唔係好擅長嘅喎。但係我見到咧我哋嘅身邊嘅老師啊，或者甚至乎職工啊，同我哋一齊打都永不放棄。我覺得咧我哋所有人咧做任何嘢都可以嘗試，只要用心去嘗試咧，一定會成功嘅。多謝你嘅分享，咁我嘅訪問就到此為止啦。好多謝你。